我問你，6600一平方，而且係精裝修嘅現樓，可以賣到大灣嘅邊個位置呢？好多人估話呢個價單可能好偏啩，或者係細樓盤啊，唔係呢，就可能冇配套啊。其實唔係啊，就係我而家企緊嘅位置，山口呢個樓盤叫意南灣，6600蚊帶埋精裝修嘅現樓。咁好啦，呢個小區到底係點樣嘅？首先嚟睇佢自身嘅小區已經好成熟嘅啦，分3期開發，而家入住率都係比較高嘅啊！而且佢樓下都開咗一個蔭豐超市，呢個超市都唔細嘅喎，入邊海鮮都有嘅嚇，水果、果蔬一啲咧肉菜啊，所有生活上所有嘢都係有嘅，個大超市嚟嘅。除此之外咧，喺樓上咧就帶咗一個叫金意蘭嘅 K 歌沐足，呢個咧就係休閒會所嚇，唱歌洗腳，所以好方便。中意按摩揼骨嘅，自己小區都有啦。側面呢條街咧，一個咧有錢大媽仲有咧好多嘅嗰個餐館，仲有藥店、診所，甚至彩票都有嚇。成條街可以用生活息息相關嘅，全部都可以滿足到你噶啦。然後咧呢一邊咧，仲有一個東北菜喎嚇，仲有湘菜館，全部都係有埋嘅。呢個咧就係佢自身嘅配套。咁呢個小區嚟講，佢總共有20幾棟嘅大樓盤，佢又係唔會曬嘅。而且咧，裡面嘅綠化做得非常之好嘅啊！咁好多人嘅戶型係點樣嘅呢？咁戶型就81平方嘅2房，82平方有一個呢係2+1房嘅，仲有一個呢98平方嘅4房，但係佢得一個廁所嚇，仲有104平方嘅呢就4房2廁，南北通透，戶型都幾靚，先6000零蚊喎。咁除咗自身嘅配套之外，可以睇到對面，佢仲有一個呢。就係叫翻番商業街嚇，呢條街佢就首先有一個咧比較大嘅就係大潤發旗下嘅發到家嘅一個大超市喺度。除此之外咧，一個叫老沈家嘅湖南菜仲有咧湘野山女菜，即係幾家湖南菜喺度。一條街都食食飲飲同埋大超市。除此之外，你可以見到嘅呢一棟地標叫做星河山水大酒店嚇，呢個酒店非常之唔錯嘅嚇。咁除此之外，佢後面呢一個板樟嶺公園，亦都係呢個小區嘅南門，正對面就係板樟嶺公園嘅北門，去爬山、去逛公園，也係非常之方便嘅喎。咁除此之外呢，嗱佢隔離呢度一度有銀行啊，建設銀行，有好多湘菜館，一直過嗰邊呢，仲有一條咧叫不夜天嘅商業街嘅。除此之外，嗱呢條路一直打落向比亞迪方向走呢。呢度有係一條街都食宵夜嘅，咁好多人問啦，話呢個地方點解咁多食食飲飲？冇錯啦，呢個地方就係人多，先有咁多嘅飲食、咁多嘅美食喺度啦。呢度去比亞迪商圈嘅大概1公里左右，咁啊去到五大商業係1公里有近嘅，然後後面呢度過去呢，一樣1.5公里呢，就可以到咗萬達廣場嘅喎，佢屬於2大商圈夾喺中間嘅呢度。咁而且佢自己嘅樓下同埋嗰個周邊配套又係咁齊。公園除咗板樟嶺公園，後面仲有一個咧兒童公園喎，係咪先啊？佢個醫院亦都係一樣，西區醫院呢度過去咧800米嘅距離就到㗎啦。咁要遠啲嘅咧就係三甲醫院、懷雅醫院啦，但係呢度過去咧大概有4公里左右，所以佢醫療都係比較方便嘅。咁講一講個交通嚇。佢前面呢條呢，就係大灣嘅主幹道，叫石化大道，亦都係大灣最早嘅一條主幹道啊！佢門口呢，就大把公交巴士可以去到3站，沙田嘅地鐵口同埋田山嘅地鐵口嘅喎，15分鐘就可以到沙田地鐵站啦。咁除此之外，啱啱呢個山水酒店門口呢個就有一個巴士站呢，佢就可以有叫西湖巴士。西湖巴士大家都好清楚啊，佢可以直達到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嘅地王大廈嘅。呢度坐車可以到1個鐘可以到蓮塘嘅話，哇！聽起來呢個地方配套有咁完善，係咪先啊？自身配套，不論係商業、公園、交通、醫療，步步到位，價單又咁低。咁到底點樣個樓盤呢？咁好啦，優點我頭先講咗。咁啊，講佢缺點。佢嘅缺點呢，
就係佢呢個樓盤嘅外立面做得咧比較老舊，唔係而家嘅最新款嗰種長漆嘅或者係真石漆嘅，佢係瓷磚嘅但係佢呢個小區好多採用嘅咧，佢唔係嗰種高層，佢係廿零層嘅，即係話樓層唔會好高，但係採用都係2梯4戶嘅，所以佢嘅容積率又好低，呢個住落去係比較舒服嘅，唔會密度咁高，唔使話成日繁忙嗰陣咧上落班要等電梯呢度係唔需要嘅。咁好啦，但係呢個小區嘅物業費咧先1.3毫幾，又係好抵喎，價格又平，配套又好，又係精裝修，又係現樓，物業費又咁低，小區又咁大，係咪先啊？咁好啦，而家事不宜遲，我帶你去裏面望一望先，係唔係我講咁嘅？好啦，而家嚟到意南灣嘅小區花園裏面啦佢嘅小區綠化咧，一直以來係大灣嚟講咧係有得比嘅，即係非常之正。但係只可惜咧，佢下底好多角度咧，佢用嘅仲係一種廣場磚嘅，呢啲睇上去咧係比較告示㗎啦。包括佢嘅外立面咧係貼嗰種細瓷磚嘅瓷條嘅，睇起身咧就唔係好高檔。其實就係呢兩個缺點嘅啫，其實其他我玩唔到佢乜缺點但係咧呢啲你廣場磚有廣場磚嘅好處先講嘅，有時跌下膠咧就唔會感傷㗎啦，因為佢呢個咧佢係一個藍嘅，對嗰個跌膠嘅接觸佢唔會感傷人。嗱呢度咧就有佢嘅游泳池游泳池比較大嘅個天氣熱都係開放嘅而且佢而家咧下底咧架空層一樣佢又做到好多有俾老人家坐嘅，有年輕人嘅有，仲有乒乓波嘅好似過嚟望一望，呢度有佢嘅一個食凳可以打乒乓波而且你睇下呢度都係比較齊全佢每一棟嘅架空層下底都係咁嘅。佢幾期加起來咧，佢嘅綠化花園好大嘅喎，係咪先可以見到而家都係冬天佢呢個草皮咧都唔會話全部黃色你睇呢啲綠化，一行落嚟咧真係鳥語花香雀仔好多雀仔呢度吱吱喳喳嘅，因為咧佢呢度靠近係公園，板樟嶺公園，所以好多雀仔同呢度咧佢差唔多咧飛一下就過來㗎啦呢邊係佢嘅南門所以佢南門咧就唔係好氣派呢個小區，佢都係2個閘門嘅啫正中間3條柱，你睇一直過去，佢每一次咧都係做到有兒童樂園啦仲有啲運動嘅嗰啲係比較多嘅嗰啲器材，而且佢呢一種好多嘅一個小區有4-5個地方都係咁嘅。其實可以見得到呢個小區佢係比較講究呢啲嘅即係生活氣息。好啦，呢個入嚟呢一邊咧就係綠化綠植，呢度咧正係第一期嘅，所以佢綠植嘅生得比較密呢啲樹都係比較大。咁樣睇就有一種天然嘅氧吧嘅一種感覺好啦，而家見到佢因為佢之前咧賣16,000蚊嘅，佢係賣毛坯嘅佢唔帶裝修嘅16,000，係巔峰嘅時候賣嗰陣咧就投資客比較多，所以佢入住率唔算係好高。一樣每一棟嗰度我睇到都有乒乓波嘅一個球台嗰度非常唔錯。但係咧最值得欣賞嘅呢個小區就係佢嘅綠化物業費又咁平，係咪先咁買呢個小區真正咧就可以話唔使驚話買期樓有風險乜嘢，價單咁平80幾平方嘅總價大概係50萬左右就可以搞得掂㗎啦。大裝修嘅喎，係嘛？你裝修好就交樓俾你，佢係後裝修嘅，裝修有可以根據自己嘅要求嚟裝修。當然按照佢嘅裝修標準，多出嗰部分嘢你要額外俾錢。你如果話按照佢嘅裝修標準，過得去，咁就唔需要再投資啦，再買啲家私電器就得㗎啦咁好啦，而家行翻呢條一個小區嘅一個主路亦都係一樣佢鋪嘅係廣場磚，唔算係好美觀但係佢咧呢邊我見到一直過去呢一邊嘅綠化係冇得講嘅而且咧呢度有好多水景嘅以前一開到非常好睇，所以講呢個小區裡面水景加嗰個噴泉落去就更加好睇，尤其係晚黑佢有啲彩燈照去噴泉嗰度，就好似音樂彩燈噴泉呢個小區總共佢有3個門嘅包括佢嘅一個東門、北門同埋佢嘅南門基
基本上有開嘅都係南門同埋東門係比較多嘅。東門出去咧就享受東邊嘅一條街商業街比較繁華嘅。南門出去咧一樣可以享受到食嘢啊、行公園啊、行到對面大潤發都係比較好嘅啊。呢個小區你睇下，佢嘅裝修咧，佢成個建築嘅風格咧，一邊係塔樓，一邊係板樓喎。板樓都賣得七七八八，差唔多賣晒㗎啦。而家賣緊嘅主要係嗰個塔樓嚟㗎。反正每一套都係現樓嚇，所見識所得嚟買嗰陣咧，只要計到邊個樓層睇咗之後，可以直接去睇嘅。咁我一行過呢度咧，好明顯啊，就比較空曠啲啦。綠化咧就冇頭先咁茂盛嚇，因為呢度咧就係第2期同埋第3期啦，全部都起好嚇，封頂現樓。呢邊咧就更加注重乜嘢？就係空曠嘅廣場式比較多，綠化比較少嘅。但係咧佢嘅運動嘅嗰啲器材啊，運動嗰啲工具係比較多嘅。包括呢一邊咧有一個葉子草嘅一個會客廳啊、連廊啊。前面有一塊草坪啊，係咪先啊？細蚊仔玩得幾開心啊，係咪先啊？一直過去咧，呢度係就一個運動嘅，適合咧成人、老人家同埋細蚊仔都得嘅啊。然後嗰邊亦都係一樣，基本上佢每隔2、3棟，佢就有一個咁嘅場所，即係俾你樓下咧可以做一做運動，或者咧可以坐喺度打打牌、吹吹水，都係得嘅。依家買緊嘅咧，只要而家仲有貨量嘅呢一棟，呢一棟同埋呢一棟嚇，呢棟都有買緊，同埋呢度。呢個咧就係後面嘅係104平方，前面咧係81、82嘅戶型。但係呢個板樓呢度咧，目前咧仲有幾套嘅咧，剩低嘅就係嗰個，有係82平方嘅2房，同埋呢一邊係98嘅4房1個廁所。咁好啦，依家事不宜遲，我帶大家上去示範間望一望先啦。好啦，而家嚟到咧，呢個係81平方嘅2房嘅，佢呢個廳係比較大嘅嚇。而家呢個就係佢嘅交標裝修標準，所見即所得。入門咧，但係佢未帶埋智能門鎖嚇，有一個門，畢竟佢價單喺呢度，最平6000零蚊嘅單價。好啦，一入嚟呢個咧就係佢嘅飯廳，可以望得到呢個飯廳都係比較大嘅。係咪先啊？再過來呢邊咧，先係客廳啊！所以佢2個廳加起來好大，好難想象81平方做到一個2個廳都係咁大嚇。然後呢個南向嘅一個露台啦，可以睇就係買緊嘅都係呢一棟嚇。依家你睇都唔錯，樓間距咧唔算係好窄啊，都過得去。依家咧好似即係話3樓喎，矮樓層。你睇依家嚟講，採光各方面都係幾靚嘅。咁下底咧會客廳陽光草坪呢邊咧係東面嘅下底嘅一條商業街好長嘅。咁好啊，呢個露台咧闊度都係夠嘅嚇，畢竟係81平方，有咁大一個露台。睇一睇佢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啊，佢嘅廚房咧都可以做到一個 L 型嘅，比較大，然後帶咗一個大露台嘅呢度，望一望好長。晾衫庫放洗衣機嚇，足夠嘅空間俾你啦。包括呢度咧2件套全部都係配埋嘅嚇，係華底嘅。包括佢嘅一個門嚇，推拉門、阻尼門都係配埋俾你。裝修好似簡單啲，其實都好易嘅啊。好啦，而家來到第一個房間，因為佢呢個板樓咧2個房間嘅窗都係朝南，連埋嗰個客廳嘅露台係南，即係話前南向嘅。所以佢呢個窗咧唔係開喺呢度，而係開喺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係南向，窗唔算係好大但係咧呢個一個凹位都可以擺啲嘢非常唔錯下呢個房間，放個床、放個衣櫃，仲有足夠嘅空間，唔會話好窄。中間呢個咧就係一個廁所啦。呢個廁所咧就乾濕分離，唯有不足嘅啦，唔算好大。但係呢度咧呢個乾濕分離呢個字可以裝乜嘢咧？就裝嗰個 L 型嘅半邊嘅一個隔斷嚇。好啦，過嚟一個主臥，主臥都唔算好大嚇，但係個飄窗咧一樣係南向嘅。佢嘅位置按照設計放個1.5米嘅床做一個衣櫃就勉強可以
呢個飄窗有你用唔到啊，只可以飄窗攞嚟擺啲嘢，或者攞個墊平時可以坐喺呢度，攞個曬台仔，平時喺呢度飲啲咖啡都係得嘅。呢個呢就係81平方兩房嘅戶型，佢就係主要係呢個廳比較大，因為佢正因為係半樓嘅結構，所以佢每個房間同呢個都係朝南。平時咧呢個門打開來，如果你話驚嗰度出面再裝多一個門，裝一個門你就大一格一格可以通風嘅嗰啲，關落去有變成係南北通透噶啦，都比較唔錯嘅。所以講呢度先係幾多錢啊？50萬多啲就可以搞掂大裝修嘅。好啦，而家望一望其他嘅戶型啊。好啦，而家嚟睇緊係111嘅，呢個4房咧係2個廁所嘅戶型啊。呢個使用面積都去到好高嘅啊。佢呢個就係咁樣嘅，呢個大單位佢嘅爭送拉得好高，細單位嘅爭送佢冇咁多嘅。呢個亦都係佢交標，一入門咧一樣呢度係獨門獨戶入門咧嗱，呢一個地方係一個陽台嘅佈建嘅，就陽改房啊。呢個唔好睇喎，好大啊，因為點解？佢雖然話唔算好闊啊，不過都有2米幾，床架擺都得，但係佢非常之長嘅，睇到未？擺床擺衣櫃仲有好大嘅空間，仲可以做梳妝台書架都得啊！呢個咧本呢個設計，如果呢個做個娛樂室、做個書房、做個客房都非常之唔錯嘅嚇，封埋窗俾佢，然後呢度咧做一幅牆或者做個推拉門都得，裝埋窗簾。最好咧就咁樣啦，我俾個建議俾你，嗰幅牆因為佢夠長，做到呢度做落啲來，然後呢度做個鞋櫃，嗰個開個門，鞋櫃做喺呢度就非常唔錯嘅啦啊！因為佢又好深好長。好啦，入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南北通透嚇。嗱，首先嚟望一望呢個飯廳啊，個飯廳都唔細嘅喎嚇，放個10人位嘅台都係冇問題。然後呢個係佢嘅一個露台啊，佢係雙露台嘅。呢個露台做生活露台啦，放洗衣機、晾衫褲啦。後面咧佢自己配套有幼兒園啦，再後面仲有一個差館嘅嚇，西區派出所喺度，廚房喺度嚇，可以望得到呢個廚房。都好大嘅啦，呢個戶型廚房都係一個大型嘅 L 型嘅一個，然後嗰一個係雪櫃嚟㗎，雪櫃位嚇。好啦，呢度咧全部都係配埋，呢個就係佢嘅交標啊。好啦，再過嚟呢個咧就客廳啦啊。你睇佢2個廳咧，佢唔係直通嘅2個廳，佢有啲錯開嘅嚇。客廳、飯廳喺嗰度，錯開佢有一個好處咧，就隱私會好少少啊。當咧有人食緊飯，有客人到訪嘅時候，到時梳化擺喺呢度睇下電視，你喺嗰度食飯就唔會望住長住佢食飯咁樣嚇，有咁嘅好處。一樣呢個露台一樣係南向嘅，望花園裏面嘅。呢個露台反正望咗，個樓間佢係比較闊嘅。好啦，再過嚟呢邊係第2個房間嚇，呢個房間係朝北面。佢呢個有一個缺點咧，就係佢嘅落地窗啊，唔係成幅牆嘅啊，都係冇咁大。所以講咧咁樣，你如果做榻榻米咧唔得，呢個又係佢一個缺點啊。好啦，再過嚟呢個係第3個房間，亦都係一樣。所以佢老款都老款喺呢度。如果佢所有嘅窗係做到全幅牆全落地嘅，就完美啦。好啦，過嚟呢個咧一個客廁嚇。呢一個又係一個缺點嚟㗎，個廁所咧，你睇下比較窄嘅，做唔到乾濕分離呢個廁所。呢個咧就係一個主臥嘅，一樣係大咗個廁所。好啦，呢邊係一個瞓覺嘅地方，呢度係一個南向，可以望花園嘅。呢個缺點又係佢嘅廁所太細，設計得太細，但係你後期你可以改嘅。裝修標準同裝修公司講，我唔要咁樣，我廁所改大啲，或者你改翻一個廁所，咁就非常大，放浴缸都放得落去，因為佢2個廁所黐埋一齊搞幅牆，可以駁到佢㗎啊。好啦，呢個就係半樓嘅呢一棟，咁而家帶你去睇下塔樓嗰邊嘅戶型啦。好啦，而家嚟到82平方啊，呢個做到2+1房㗎嚇，一樣係50萬多啲總價。嗱，呢個係入戶門過嚟，呢個係廚房啊，一入門。哇！呢個廚房都幾大㗎，呢個廚房佢係四方方嘅，佢唔係嗰種長條嘅。再過嚟呢邊咧就第一個房間，呢個房間有啲細，不過做客房做私房都係足夠嘅嚇，放個1.2米嘅床係放得落去嘅。好啦，一入嚟呢個
但係咧呢個缺點，呢個廳呢個飯廳係有啲細，因為佢做咗個房間。呢個佢講真嘅嚇，你如果話2個房間夠嘅，呢個房間你可以唔要佢，就做一個好大嘅飯廳啦，係咪咁講啊？如果你話平時2個人，呢個房個細啲嘅餐台都係得嘅，又多出一個房間出嚟。畢竟佢先係82方嘅嚇。好啦，呢個客廳咧係一樣係南向嘅，望花園。佢呢度所有嘅戶型都係朝南嘅嚇，同埋南北通透嘅。好啦，一入嚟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呢個係廁所啦。呢度有一個房間啊，呢個房間嘅窗係朝東面嘅。再入嚟呢個係子臥嚇，子臥呢個窗都係朝南面嘅。因為呢度唔係板樓嚇，所以佢有啲窗咧，佢做唔到全部係朝南，都唔錯啊。82方，呢度做到差3房嚇，有一個房間雖然細啲，總價52萬，帶埋裝修俾你，而且係現樓。好啦，而家再望一望呢個成個花園係最靚一個戶型。贈送率亦都係最高嘅，104平嘅4房南北通透雙露台戶型啊！好啦，而家嚟到咧係104平方嘅，呢個係獨門獨戶嘅啊！佢陽梯4戶，屬於係大單位後面嘅。一入門呢度咧，左手邊咧就係一個陽台房啊，贈送一半嘅即刻。呢個房都唔細嘅喎，好長嘅喎，去到有7個幾，差唔多8個平方咁大嘅。好啦，呢度就南北通透嘅啊！首先嚟望一望呢個飯廳。又係帶咗個露台，又有廚房咧。呢個廚房咧，佢就係個 U 字形嚇，佢比較3嘅形狀嘅 U 字形，雪櫃位留咗比較大俾你。呢度2件套係帶埋。好啦，呢個就係客廳啊，客廳一樣係朝南向嘅嚇。雖然104平嘅開間係比較大喎，呢個開間係去到4米嚇咁闊嘅。好啦，嗱呢個露台望出去，即係比較開揚嘅嚇。唔錯，以一棟嚟講，包括前面嘅80幾嗰個咧，望出去都係比較開揚嘅。好啦，呢個戶型係非常唔錯，贈送好高嚇。頭先嗰個一入門嗰一個房間係贈送1半。好啦，再過嚟呢度就有一個廁所啊！呢個廁所夠大啊，見到未？乾濕翻嚟洗手盆做咗出嚟好大，裝個洗浴缸都得㗎。呢邊過嚟係屬於第2個房間㗎啦，朝北面嘅。好啦，嚟睇到又係一個陽台房，因為呢套房咧佢有2個房間係送1半嘅，係咪？可以睇到，所以佢使用率高嚇，封埋窗俾佢都得㗎啦。好啦，入嚟一個子臥啊，子臥係套間啊，都帶咗個套廁嚇。呢個子臥唔係好闊，唔係好大嚇。呢個咧建議咧，你如果放1.5米嘅床咧，你可以靠到呢度，全部係靠落嚟就得㗎啦。然後嗰個做個衣櫃。咁唔係你就有啲窄下。事實呢個子臥嘅缺點，呢個戶型嘅子臥有啲細，最多1.5米嘅床，1.8米嘅你就有啲逼啦。再裝埋一個衣櫃就冇問題㗎啦。但係佢呢個長度係夠嘅，長到呢度，你呢度仲有空間，或者衣櫃你係咁樣都得，咁樣擺都得。佢寬唔係好闊，但係佢係好長嘅。呢個就係104平方。呢個戶型嘅佢嘅得房率可以100%嘅啊，即係話相當於係零公攤呢個戶型。咁好啦啊，整體嘅戶型大家都睇過，就係咁多啦。裕南灣呢個項目咧，佢主打就係性價比嚇，所以佢嘅雖然戶型嘅一啲廁所嘅有缺陷，仲有佢嘅外立面嘅一個唔係好美觀，花園嘅廣場磚、地板磚咧。佢唔係用大理石，但係呢個小區我講嘅佢性價比，其實佢好多嘅優點可以彌補佢嘅缺點嘅。價單係咪先？6000多蚊起，帶埋裝修嘅現樓，你邊度玩啊？咁呢個地電又係咁成熟嘅，係咪先啊？小區花園又係咁大嘅，物業費又係咁平嘅，呢個就係佢嘅一個優點啊。當然你如果話我一定要睇上好高端嘅，即係個樓盤好有品質嗰種。咁冇考慮呢度啦，可以考慮其他嘅。大灣有好多樓盤啫嘛，係咪先啊？呢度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好啦，如果仲有其他問題，可以加埋個視頻上方嘅 WhatsApp 同埋微信嘅啊。今期視頻就介紹到呢度，記得同我點個 like啊，唔該晒嚇，下期見啦，拜拜。